婆婆的古早味鮑魚雞粒有味飯。歡迎大家翻嚟 Red 少齊齊煮，我就係你嘅主持人 Red 少。今日啊係有啲懷舊味啊，你哋大家都有記得啦，公公婆婆、嫲嫲、爺爺煮啲菜啦。今日啦，我就會煮個婆婆的古早味，就係鮑魚雞粒有味飯。All you need is a rice cooker。我就會 share 個 memory 俾你。我就準備好咗4人份量，3粒泰國香米，2個雞髀，8粒冬菇，8粒罐頭上湯鮑魚，6粒瑤柱。咁鮑魚汁同瑤柱汁啦，我就係 combine 咗喺呢度。dashi 啊，出汁你都記得啦，少少櫻花蝦同埋少少芫茜。首先啦，啲雞髀肉啦要切粒粒嘅，我就用咗老抽、生抽、蠔油、麻油、鹽、胡椒粉同少少紹興酒去醃佢嘅。冬菇啦又係切粒嘅，我就用咗老抽、蠔油同埋少少紹興酒去醃佢嘅。咁一齊開始煮啦！先倒晒啲米落去，咁講明先啦，呢個咧就係有味飯啦。我哋要加 dashi 同埋鮑魚汁去整呢個飯 ，otherwise it will be 冇味飯。Do not add water。瑤柱，成煲飯啦，要煮50分鐘，煮到30分鐘嘅時候啦，我哋要加雞同冬菇嘅，呢個係好重要嘅步驟。OK， 咁差唔多啦，我哋開咗個電飯煲，記得個程序係擺咗啲菇先，跟住啲雞。跟住剩翻8分鐘嘅時候就加個鮑魚，咁差唔多時間啦，我會加啲鮑魚落去。哇！大約煮8、9分鐘就 OK 啦。哇！呢個就係個古早味啊！加啲櫻花蝦先。芫茜，婆婆的古早味鮑魚雞粒有味飯。每個人個古早味都唔同㗎，呢個係我嘅。咁你咧 ？Let me know in the comments below。我唔客氣啦。You guys learn something from me？記得CSL me。